我最難忘嘅係圖書角色扮演人，我當日扮咗長髮公主，着咗條好靚嘅公主裙，睇到校長同埋老師都扮成唔同嘅童話角色，覺得學校變成咗魔法世界，所以我今年都借多咗好多故事書。我今年最難忘嘅係學校水運會，呢個係我第一次嘅水運會拎到第一名嘅牌，真係好開心啊！雖然訓練嘅時候我有啲辛苦，但係我拎到獎牌，我覺得自己好勁啊！真係好開心啊！我最難忘嘅就係中秋節提燈會，因為我可以同同學喺禮堂熄晒燈畫燈籠，我媽咪仲幫我準備咗好靚嘅燈籠，成個禮頭都好閃亮亮，真係好開心啊！我最難忘嘅係旅行，我哋全班一齊去公園玩，我同好朋友一齊喺草地野餐，仲睇到好多小昆蟲，希望下年可以快啲再去旅行。最鍾意嘅係聖誕聯歡會，因為呢我哋呢喺課室交換咗禮物，同埋呢仲食咗好多嘢食，食到個肚好飽啊！我覺得時間過得好快，好似眨下眼就見唔到同學，我都未同同學玩完，就好快放暑假。雖然暑假好開心，但我一定會好掛住我嘅班房同埋班長同埋班主任，我覺得好唔捨得我啲朋友。今年我最深刻嘅感受係幸福，因為我有一班好愛我嘅同學。我記得有一次我喺操場跌倒之後大叫，有幾個同學跑過嚟扶我去醫療室，有佢哋一齊讀書，我覺得每日返學都好幸福。今年我有少少辛苦，但係好值得。一開始寫中文生字同埋做英文默書嘅時候，我覺得好難，好想放棄。但係老師讚我話我有進步，爸爸媽媽又陪我溫習，而家我拎到好多好成績，又好興奮，仲覺得自己好自豪。我最想多謝嘅係謝佩珊，有一次試藝堂，我唔記得咗帶粉彩，跟住佢就主動分咗一半嘅彩筆俾我用，我們而家變成咗最好嘅朋友。小息我哋經常一齊去操場玩，我哋玩得好開心。我最想多謝我媽咪，因為今次考試嘅時候，媽咪比我仲緊張，佢每日晚上都瞓唔着覺，幫我溫習，仲煮咗我最中意食嘅嘢俾我食。我多謝我阿媽，今日拎咗個好成績，一半嘅功勞都係媽咪㗎。仲有另外，我想多謝我嘅朋友喬喬，佢成日陪我玩。有一次我執書包嘅時候，我揾唔到其中一樣嘢，然後佢同我一齊揾，最尾揾到。我最想多謝譚主任，多謝譚主任循循善誘地教導我，
令到我喺中華杯度攞到冠軍。我真係好多謝譚主任，我愛你譚主任，我會繼續努力為學校攞多啲朗誦嘅獎項。我最想多謝我阿媽，每當我考試唔好嘅時候，心情唔好嘅時候，媽媽唔會鬧我，反而會抱住我，然後帶我去食我中意嘅嘢。佢講分數唔重要，最重要嘅係知道自己坐喺邊度。好多謝媽媽，仲係咁開朗，讓我每日都可以開心嘅返學。